就係眉垂耳低，即係嗰條眉咧就垂咗落嚟，但係咧呢個耳仔咧就係好低嘅個位置，好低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代表呢個人咧係比較愚弱無能啊，即係冇乜主意啊。咁呢啲人咧又係好易俾騙子咧去擺動噶咯，明唔明啊？講兩講佢又信真噶咯，咁佢所以咧就好容易俾人騙啦。另外一樣就係乜嘢咧？我哋叫做 BB 鼻啊 ，BB 鼻即係點啊？一個人嗰個鼻咧係落嚟啦，然後呢個鼻頭咧係高咗上嚟嘅，明唔明啊？所有嗰啲 BB 咪咁樣一嚿一嚿，呢度特別高咗出嚟嘅。咁呢種咧就係叫做 BB 鼻嘅人啦。佢又係代表佢咩咧？好似啲 BB， 好似啲細路咁，就好易俾人氹，明唔明啊？嗰啲咧又係好易俾人呃嘅。啊，咁你唔好以為喂係咪細路仔先有 BB 鼻啊？唔係㗎，有陣時你睇下啲老人家都有㗎。嗰啲咩嗰啲60歲阿嬸嗰啲都仲有 BB 鼻㗎，咁所以嗰啲人咧就特別易埋手。